2025年 MCA 第38條 Property of Circle 嘅題目啦。嗱，呢條咧應該唔算好難嘅，比起幾年前嗰啲其實淺咗添啊，近1-2年唔知點解又淺翻。好啦，條題目咧講一大輪嘢咧，應該咧就係話咧呢個咧叫 diameter 直徑，咁咧呢個咧就係條 tangent 嚟嘅。咁咧佢就係話俾你聽咧，呢個係41度同埋呢個96度。嗱，咁通常啲 MC 嘅時候啲同學咧好 handicap 嘅，唔識做嘅，咁唔識做睇翻樓下有條叫 MC 嘅攻略嘅教學片嘅，即係 MC 特別嘅技巧嘅教學片啦，咁可以睇一睇。即係我成日教同學咧調翻轉嚟諗嗰啲嘢，係啦，你唔好正常方法去諗，你未必諗到。不過呢條錢都 OK 啦，咁樣啦。嗱，咁首先咧，人哋嘅直徑嘅時候咧，好明顯咧就係考慮咧呢啲拉出嚟咧係直角嘅，咁唔係無啦啦邊條直徑你係廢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你通常9成9都要加線嘅啲題目，咁你要加咗喺度咧，即係例如呢個直角或者呢個直角啦。咁其實有幾個方法計嘅，咁呢條咧我哋嘗試 demonstrate 下啦。咁嗱，而家條題目咧最尾叫你計呢隻角，你計呢隻角嘅時候咧有幾個方法。咁咧一係咧 angle in same segment 呢兩隻角一樣，即係我哋要計呢隻角啦。咁又或者一個三角形，我計到呢隻角，計到呢隻角就計到呢個。咁但係咧好似呢個就要多啲嘢煩喎。咁所以咧我哋目標咧就去咗計呢隻角啦。咁你計呢隻角嘅時候咧，因為咧我哋知呢隻角噶嘛。計呢隻角嘅時候，我咪真係要計埋呢隻角咯 ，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啊嘛。咁好啦，呢隻角咧，我知呢個90度噶嘛，咁我要計呢隻角，即係我要計埋呢隻啦。咁計埋呢隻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睇到咧，咦 tangent 喎，咁就掂啦，即係咁樣咯，逐步推咯。咁你通常咧，你咁樣逐步推完，再由頭計翻次啦。因為呢個41度，所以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 呢隻角同呢隻角一樣嘅啦，唔記得咗咩嚟就睇翻樓下教學片啦。咁所以咧我就估到咧呢隻咧就係41度嘅，係啦。跟住與此同時咧呢個90度啊嘛，跟住呢個41度啊嘛。咁咧所以咧90度減41度，所以咧你就會計到咧呢隻咧就係49度嘅。咁你計到呢隻49度嘅時候咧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知道。呢個96啊嘛，呢個49啊嘛，所以96減49咧，我就知道咧呢隻係47度啦。咁我知道47度嘅時候，咁最後咧就 angle in same segment。咁所以咧呢隻角等於呢隻角，呢個咧就係47度，所以呢隻都係47度啦。答案咧就係 A 啦。呢條應該唔算難嘅。So I say yes love you， 粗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律詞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注，挑機要入好高貴，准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yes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高呼 ，MC 你唔係靠亂估，即使要含着廢水。